大家好，我係阿 Miu 啊。今日有兩個 product 想介紹俾大家嘅。咁首先講下佢係咩牌子嚟嘅先啦。佢個名咧叫做 ISIS Pharma。咁佢係一個法國嘅牌子嚟嘅。咁所有 product 咧都係made in France 嘅。咁我最中意佢嘅一樣嘢其實係乜嘢咧？係啦，點解我要介紹俾大家？我最中意咧其實就係佢所有嘅產品都經過臨床測試，全部都通過晒臨床測試，係唔會令到皮膚敏感啦，亦都唔會生粉刺嘅。咁所以我就上網喺佢哋個網嗰度買咗兩個 product 嚟試啦。咁 so far 我覺得兩隻都幾好用嘅。咁首先第一隻係咩呢？第一隻就係佢啦，呢個 Nano Age 啊，激活骨膠原低分子嘅精華，透明質酸精華嚟嘅。咁就咁聽好似好普通啦，就咁一個透明質酸精華，且大把牌子都有出啦。但係最大問題係佢其實入邊咧有一個抗衰老嘅成分喺入邊嘅。同埋佢採用一個高科技嘅納米技術啦，令到佢嘅精華咧係可以快啲滲透入我哋嘅皮膚度嘅。咁另外佢除咗保濕之外咧，因為佢有透明質酸啦入邊，咁佢保濕之餘仲可以令到皮膚比較有彈性啦，可以增加皮膚嘅彈性嘅。咁呢個精華咧其實全面都搽得嘅，包括眼嘅部位都搽得。當然敏感肌膚可以用啦。其實同普通嘅精華一樣咁用啦，佢咧可以開俾大家睇下嘅。佢就係一個吸管咁樣啦，然後你就可以滴嘅。佢其實都結身嘅，你見佢係都幾結身嘅，佢唔係好稀狀嘅。咁你就滴兩三滴喺個手心度啦，然後就捽勻全面。咁我喺未捽得勻全面嘅時候，佢已經吸收咗入我嘅皮膚度啦，即係已經係推唔到啦，因為佢已經吸收咗啦。咁所以佢嘅吸收真係快得好緊要。本身建議咧就早晚使用啦，亦都可以喺化妝之前當呢個妝前打底用嘅。咁我試過朝早搽完佢之後咧，我再搽我嘅 Refine 防曬咧，我發覺佢係有少少擦膠碎嘅症狀出現嘅，但係我就唔係好 sure 係咪呢一隻嘅精華導致啦。咁 so far 我冇用佢之後就冇出現過擦膠碎啦。咁大家可以自己試下嘅，如果買咗嚟試下，你可以大家再證實一下究竟係咪佢有擦膠碎嘅現象出現啦。我自己本身啦，我早晚用嘅護膚品其實都有少少唔同嘅。咁有啲我只會朝早用，有啲只會夜晚用。咁你可以，如果你每一日返工都要化妝嘅話，咁你可以每日夜晚嘅精華你可以搽佢啦。好啦，另外仲有邊一隻 product 想介紹俾大家呢？咁大家有留意睇我 video 嘅話，都知道其實我黑眼圈咧其實都幾嚇人嘅。咁所以咧，我一路以嚟揾關於眼部嘅護膚品咧，我都係注重一個去黑眼圈嘅功能啦。咁所以咧，今次呢一個product 都係關於去黑眼圈嘅，就係呢個 Light Eyes 啊，明眸再生緊緻精華液啊。咁佢最主要嘅功能就係去黑眼圈啦。佢當中有一個活性配方啦，同埋抗氧化物咧，係可以減輕我哋嘅眼部浮腫啦，可以減輕我哋眼部嘅黑眼圈嘅黑色素啦，同埋就算周圍譬如眼唔係黑眼圈呢啲位，譬如眼皮上邊啊，或者係眼尾呢啲位啊，呢啲周圍嘅色素沉着咧，其實佢都可以有個改善嘅。咁亦都可以有效促進呢個眼部嘅血液循環啦。咁所以其實佢去黑眼圈係佢嘅重點嚟嘅。咁可以俾大家睇下嘅，佢係透明啦，咁樣嘅。然後佢係非常易推，亦都非常快吸收啦。基本上佢已經吸收晒啦。咁所以咧，佢係一啲都唔會話好油粒粒啊，或者好張住隻眼啊，佢完全冇呢個感覺嘅。佢係非常爽身啦，非常易推啦，亦都
吸收得非常快嘅。咁佢乾咗就即係唔係乾咗啦，即係佢吸收咗之後咧，佢係冇一個好繃緊嘅感覺嘅，即係唔會好似扯住你隻眼嘅感覺嘅，因為始終佢可能唔係最主要係做一個提升啦，佢最主要係一個去色素嘅功效啦，咁所以佢係冇呢個繃緊嘅感覺嘅。呢兩個 product 我都試咗2-3個禮拜度啦，咁 so far 一路以嚟都冇因為呢兩個 product 而生任何嘅暗粒啦，或者係一啲油脂粒啦、粉刺啦，亦都冇呢個過敏嘅跡象嘅。咁所以咧，大家都可以試下啦。如果咁啱係想揾一啲精華啦，或者係一啲眼部嘅用品係去黑眼圈嘅，咁大家都可以試下啦。咁我喺邊度買嘅呢？我會將條 link 咧放喺個 info box 度嘅，咁大家都可以去 check it out 一下啦。咁今次嘅分享係咁多啦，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